講個秘密俾你聽啊！我頭先同車主傾偈，我話你係咪用原裝嗰條胎啊？佢話梗係啦，係呢架車嘅精髓嚟㗎！哇！呢個車主真係有料到。波子我哋不嬲咧，喂 GT3 叫你嚟大霧山，喂唔好搞咯啩！唔好搞啦！呢架達卡嚟到大霧山，哇！簡直咧真係如虎添翼啊！超好玩喎呢架車，真係喎！哇！你今朝揸呢架車過嚟嘅喎？冇錯啊！香港好少嘅呢部車，點解啲人望呢個車？係嘛？收視率極高。咁嚟多轉啦，我哋試啦， Let's 出發啦 go！Let's go！喂，咁你頭先試車開唔開心先？開心啊，真係！咁呢架車你知道啦，我負責攞上山嘅嘛。係啊，咁啊，第一段我已經係好享受。你揸波子啊，唔使講啦，話俾你聽，揸波子咧肯定係一件開心嘅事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嘛？硬嘅車架，好好嘅動力 ，engine 喺車尾，尾轆 traction 夠咧，只係911都係咁。係啊。咁我哋成日都話，喂，特別版嘅通常都係，哎呀，胎啊闊啲啊，馬力啊大啲啊，車身啊再低啲啊嘛。但係今次呢架咧，反其道而行，車胎唔好咁好 grip 啊，嗱輕輕咧就升翻高個車身啊！哇，原來係真係變咗一番風味。係啊，因為呢架車其實咧就係992.1啦。咁喺992.1裏邊，其實出過特別版唔係真係好多嘅，數得出嘅可能就係呢部啦，仲有就係 Sports Classic 啦，同埋棍波嘅 ST 3款嘅啫。如果我有漏啊，麻煩觀眾留言提一提我哋啦。咁呢架係最搶眼嘅，當然佢掛住達卡呢個名就唔易少噶啦。達卡大家都知道911係贏過嘅。不如大家又聽下當中嘅故事，其實佢唔係真係贏得咁輕鬆嘅，同埋真係耗咗好大人力物力去贏呢個賽事嘅。咁而之後產生嘅959咧，同達卡真係有關係嘅。但係959原本唔係真係一個車名嚟嘅。咁大家又聽下故事啊，好唔好？講到呢部911達卡，大家一定聯想到959同埋保時捷贏到達卡嘅往事。其實保時捷參加越野賽早喺70年代已經有，當年佢哋玩 Safari Rally， 雖然冇攞冠軍，但係都係10名之內，都已經好令人驚訝。1981年，保時捷賽車部主管用 Audi Quattro 玩 Monte Carlo 雪地越野賽，覺得呢套四驅真係好勁，可以發展成為賽車嘅系統。佢將 Audi Quattro 嘅零件，好似波箱啊、前差速啊、四驅啊，放咗喺佢嗰部公司車911之上，仲用嚟日日揸返工添。後來咁啱替波子贏過利曼嘅賽車手，揾保時捷游說車廠參加巴黎達卡，呢個達卡故事就咁就開始咗啦。84年，保時捷派出3部911 Carrera 3.3 4x4 參賽，馬力230匹，極速200公里。當時其他參賽者都不敢置信嘅。Sports Car 玩越野賽仲要跑12000公里喎。雖然3部車發生咗好多事，又壞車又斷避震，但係最終都贏咗。第2年，保時捷諗住食過翻尋味，又派3部戰車出賽，但今次行錯路啊、斷尾濕啊、爆油箱啊、燒電路啊，噏得出嘅都發生。雖然有一部可以過到終點，但原來係支援車以時速120公里拖住佢行，臨到終點前切斷條拖繩，咁去衝線，當然俾摟啦。到86年959真係誕生啦，今次用2.8 Twin Turbo， 馬力350匹，呢部959真係堅快。曾經喺沙漠路段做出230公里時速，呢個極速，連直升機都追佢唔到。最後2部959以 1-2 贏咗達卡。其實959呢個係內部研發嘅編號，原本係想做出嚟參加 Group B 嘅 Rally 賽事。而街車版嘅959咧就喺1985年嘅車展推出，原本係限量200部嘅，但係最終好似係做咗300幾部。引擎都係2.8 Twin Turbo， 馬力大概450匹。呢部959係保時捷第一部嘅街車 Supercar， 到今日已經係極之罕有嘅車嚟㗎啦。當年嘅959大概賣22萬美金，今日嘅二手價就癲咯，介乎150萬至350萬美金之間啦。你講得啱啊，即係 Sports Car 又好 Supercar 又好，幾個最核心嘅條件：重量、重心，跟住馬力，跟住就係操控感啦。
呢架頭嗰幾樣嘢係錯晒，重量又高過佢嘅基礎發展型號，即係嗰架 Carrera 4嘅 GTS 啦，重啲嘅，重心就唔使講啦，升到最高有191 mm 喎，離佢幾鬼離譜啊！即係同一般嘅 SUV 仲有距離嘅，因為一般嘅 SUV 大概200-201度嘅，但係一架 Sports Car 191喎，大佬。另外，如果大家有睇過影片咧，我喺外國係試過林寶嗰架 Huracan 嗰架越野版嘅，都係171嘅啫。呢架191，即係換言之，產生出嚟嘅 approaching angle 同嗰個 ram angle 都係高過架林寶嘅。但係你越野就啱啫，跑車喎大哥，錯晒喎。仲有條胎啦，佢尺寸已經係細過 GTS 㗎啦，啊細過1寸㗎啦。咁你再睇條胎嘅紋理咧，係啦，個空白部分咧係好多嘅，3-4成嘅。喂，但係呢度你有啲古仔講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呢條胎特別嘅地方真係好有趣嘅，大家慢慢聽啦。呢條胎咧係帕拉利同保時捷合作嘅，個名咧就叫做 Scorpion All Terrain Plus 啊。你見到個樣咧係 All Terrain 胎啊，車胎咧就有一個數字啊。叫做 void ratio 就即係話咧空白掂唔到地方嗰個位有幾多？咁我哋知道咧，你越要求高性能咧，方程式嗰啲光頭胎100% 到地啦嚇，咁個 void ratio 就係0啊。越係有呢個越野啊、行雪地啊、行泥路啊或者雨水天咧，咁我哋就需要有啲留空嘅位啦。咁個 void ratio 就開始慢慢增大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呢啲 all terrain 嘅胎咧，座底咧應該係要20-30% 咧，先至可以做到 all terrain 嘅功能。但係呢條胎咧，我望落去咧，就真係唔止30啊！我就查唔到廠方個數據啊，咁但係初步望落去咧，都30幾啦。咁所以咧，落雨天一流啦，落雪都唔驚啦，啊泥地都應付得嚟。但係佢同地下接觸嗰個膠咧，就會少咗咯。呢條車胎係245，如果我哋初步分析咧，佢到地咧嗰個比例大約係得6-7成嘅話咧，咁你即係245，你就冇咗好多噶啦嚇。咁佢掂到地下嗰啲位咧，所受嘅壓力咧就自然大啦。因此呢一種胎咧個膠係會硬啲嘅。同時咧，因為呢條胎咧佢要應付好多唔同嘅路面，所以佢個胎壁轉角位嗰個結構咧，亦都係咧加晒料嘅。好多人就擔心啦，以為條胎咁樣，咁我架車嘅高性能嘅發揮會唔會受限制咧？首先個 N 只能夠細大力啦，有4驅啦，同埋咧佢有一套 PDCC 可以自動調校硬度嘅 anti-roll bar， 所以佢轉彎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冇乜點 roll 嘅。由於冇乜點 roll 咧，我哋講過咧，唔 roll 嘅話咧，你個外彎嗰條車胎所受嗰個負荷咧就更加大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嗰個膠咧所受嘅壓力咧就更加大啦。因此咧，佢冇得選擇，佢絕對唔可以用啲腍嘅料，佢係要用啲靚嘅料，要將個胎肚同埋個胎角要強化。咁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佢仍然係不失一個好好嘅抓地力喎。因此我哋欣賞呢架車或者有機會揸呢架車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細味呢一條胎，因為佢先天性嘅性能咧係冇嗰啲跑 track 啊、跑街啊嗰啲乾地胎咁樣嘅性能啦。但係佢又如何可以支撐起一架咁大馬力、咁平穩地操作，可以應付唔同路面嘅情況咧？講個秘密俾你聽啊！我頭先同車主傾偈，我話你係咪用原裝嗰條胎啊？佢話梗係啦，係呢架車嘅精髓嚟㗎。哇！呢個車主真係有料到。精髓唔精髓咧？嗱，我哋試真先知。但係呢條胎咧，淨係講價錢咧都好揦脷。係啊，我哋問咗個車主啊。咁當然呢個價錢係代理嗰度維修換㗎啦。咁就1萬蚊一條嘅。但係呢條胎好襟嘅。係，有幾耐行到？我見外國嗰啲資料講話，即係4至6萬米都4至6萬 km 都冇問題。當然啦，個設計原意其實唔係為咗咁襟嘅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結果嚟㗎，唔係目標嚟㗎。你唔好成日話以結果係目標啊！好多 all-terrain tie 咧都係個膠質係硬啲嘅，因為佢個功用係要刮嘢㗎，係要鋤開啲嘢嘅其實。所以唔係嗰啲咩 racing tie 咩 RAE 71 RS 唔係嗰種嘢嚟嘅。所以咪奇怪咯，呢架車，即係佢唔係真係純粹為咗升高架車，跟住扮達卡，而係佢真係想俾啲達卡 feel 你。即係講個開心啊，個原因咧，真係有幾個層次啊！你記唔記得我哋不久前試過 FD 嘅 Spirit R？
記得記得。我哋咧好似覺得咧試完之後好似若有所失咁啊！老實講，我哋真係要同個車主朋友講聲對唔住嘅。真係嘅，真係。因為我哋帶錯咗個車去一個唔適合嘅地方啊！如果嗰個車落去珠海度咧，哇，可能係不得了。食飛但係我哋嘅真係。帶佢嚟大霧山咧，你就委屈咗佢，知唔知啊？嗱，今次呢架唔一樣啦。波子，我哋不嬲咧，喂 GT3 叫嚟大霧山，我哋唔好搞咯啩。唔好搞啦！呢架達卡嚟到大霧山，哇！簡直咧真係如虎添翼啊！如魚得水啊！如魚得水 exactly 啊！係啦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嗱，你講起 GT3咧，大家都應該有睇過我哋 GT3呢條影片㗎啦。其實當日嘅車主咧，我有問過佢可唔可上大霧山啦，隨便你。但係結果係我同你商量過之後，係啊，冇啦。The fault is ours， 係我哋嘅錯啦，知唔知？我諗大家都知啦，大霧山頂嗰段真係 rally course 嚟嘅，大佬。我之所以開心咧，就係終於咧今朝早啊，喺嗰段上山啊同埋山頂落到圓頂之前嗰段好顛簸嘅路咧，哇！我係揾到一部高性能嘅車咧，可以同佢咧係咁匹配嘅，好愉快嘅感覺係。嗰種愉快感覺係超越過啲咩揸 G Class 啊！即係尋尋覓覓咗好耐啦，我哋。同埋咧，我見你拍攝嘅時候咧，你好盡情嘅喺嗰段路揸呢架車，因為我揸工作車啦，一般你唔會咁樣揸法嘅。係啦，通常都望住倒後鏡，大家要夾下噶嘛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近啲近啲，快啲快啲，慢啲慢啲。我係想叫你慢啲，我頂唔順。因為呢架車有個 damping 嗰個效應係非常非常好嘅。啊！而且咧，嗰個車胎個 grip 咧係冇佢哋嗰啲兄弟車咁犀利噶嘛。係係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好容易可以探索到唔係極限，而係個極限嘅邊緣啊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，喂，係異響嘅喎。嗱，異響咧先至係所有嘅樂趣嘅開始，知唔知啊？佢響嘅時候咧，即係話差唔多啦。你就可以同佢咧深入地溝通啦。你想咧個車尾係喐多啲啊，唔好喐啊，想佢響大聲啲啊，或者係啊乖啦乖啦，冇收聲啊，冇咁做，好過癮！你嘅右腳係完全可以同佢咧係深度交流。嗱，先戴翻頭盔先。嗱，大家唔好諗住下下都揸到部車響胎，因為有啲車響完胎就出事㗎。但係呢架係唔同嘅，呢架係唔同嘅。啊，我其實咧當年喺外國試嗰個林寶咧，條胎都係 TaylorMade 嘅，但係就唔係呢個牌子，係 Bridgestone 嘅。咁但係個效果咧，可能今次嘅場地又適合啦，明顯係高啲嘅。咁但係呢條胎其實係咪淨係得佢呢部車用咧？你好似查過唔係喎？係啊，嗱，佢當初開發嘅時候咧，應該係大家有啲協議啦，咁成功地做咗呢條胎俾呢一個達卡之後咧，大家相得益彰啊！即係車個設計有個 idea，車胎又好好地匹配發揮到呢條咁嘅車胎喺市場上咧，我見過唔少高性能大馬力嘅高身 SUV 咧。都好願意採納呢架車，即係係咪原廠咧？未必係，但係 aftermarket 咧，但係佢用咗之後好開心喎，一個傳一個咁啊，大家就知道呢架車要嚟揸高性能 SUV 係好正啦。哦，喂，你快啲俾我揸下先，好啦，快啲俾我揸先，你頭先玩到咁過癮。係啦，咁啊整多兩個彎先，執多兩劑先啊！真係911嘅 GTS 變出嚟嘅嘢，跟住完全唔同嘅，唔係亞視嚟喎，大佬，黐線喎，唔係話快到無倫嗰隻，但係咁刺激嘅。超好玩喎！呢架車真係喎，你睇啲規格咧，佢係將個極限拉翻低嘅成架車。有時候我哋成日都話，啲車啲極限越嚟越高咧。你喺普通馬路咧，就算我哋做試車咧，你都捉唔到佢7、8成出嚟。冇錯啦，呢架我哋都唔敢講話7、8成。但係總之你好容易同佢喺度猜下拳，起碼係你個距離近咗。係啦，特別係我哋教唔同嘅 mode 嘅時候咧，係真係有少少唔同嘅反應嘅喎。嗱，而家呢架車就冇 Sport Plus 嘅，但係就有 Rally Mode 啦，同埋 Off Road 啦。你兩個都試過啦，肯定。冇錯。你感覺點啊？兩個 mode？嗱，呢架車後邊重過前面，所以咧
佢個四驅設定咧，後邊多過前邊係好正常。係啊係啊。咁但係大部分嘅情況咧，佢都係按你嗰個需要。嗯。啊，即係譬如你前邊唔夠，俾多啲你啊。係啊係啊。但係咧，唯獨是就 Rally Mode 咧，佢就會強制性後邊俾多啲啊，75啊，前面係25。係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喺日常情況之下使用Rally Mode 咧，你就覺得個車尾咧係特別活躍，特別係喐嚟喐去咁樣嘅。係啊，廠方直頭講用 Rally Mode 啊，係俾你多啲 wheel spin 嘅。Off road 咧 ，Off road 咧，雖然咧好多人咧都喺 on road 嘅情況之下用 off road， 包括我哋。咁但係佢設計有得 off road 嘅話，佢真係要滿足你 off road 嘅使用嘛。咁 off road 嘅時候咧，你4個轆隨時都可能有啲轆咧係唔見到 traction 嘅。咁所以咧，佢亦都係好主動咁樣去分配嘅。由於佢主動分配嘅話咧，佢就唔會話強制性。俾75後邊啦，咁你後邊咧掘深啲都得，唔會嘅。咁啊，相對嚟講係平均啲分配，然之後再因應你邊度唔見到 traction 嘅話咧，佢就分享其他地方咁樣。頭先我揸咧，我感覺 Rally Mode 咧真係易甩尾啲嘅。其實你揸都有㗎，刻意有幾個彎咧，你係篤下油，我係影住你啊，陸生。其實我哋外邊睇咧唔係好覺嘅。但喺車裏邊嘅感受就好大啦。係啊，佢呢個甩尾咧好可控啊。係啊，好可控。即係你離開危險仲係好遠好遠嘅，但係你聽到響胎，聽到個車尾喐咧，你就好過癮嘅。嗰種又要驚又要試嗰種感覺咧，好衰衰格格咁。你知道架車係做到嘅啊！你知道條胎係可靠嘅，直頭。原本你叫條胎係搞錯啊！你如果問我話最中意用咩模行後山咧？係啊，我中意用 off road mode。哦，OK。off road mode 咧，佢係將個車身咧升到最高啊，係啊。但係咧個懸掛係臨翻啲嘅。咁所以咧應付啲大帽山凹凸路咧，我覺得係好舒服。而個 traction 咧係一啲都唔會話降低咗個操控性喎，夠用有餘喎。至於佢仲有一個 normal mode 咧，我今朝同車主朋友都講㗎，normal mode 咧比較難揸啲嘅，咁我話難揸。難揸嚇，佢話難揸，我就偏偏試下啦嚇。係。後來我就明白意思喺邊度啦。係啊，就係 normal mode 佢好中意主動咁跳上高波。係。咁然之後等你嘅 engine 咧，可能千零2000轉嘅情況之下行。咁啊，可能咧就會令到覺得，哇！咁樣會唔會 overload 咗冇咩 engine 㗎？會好傷啊咁樣。咁其實應該唔使驚嘅，因為呢啲係 direct injection 機器。其實咧係好低轉嘅情況之下咧，個扭力都好勁嘅。只不過可能因為你錫車，你覺得哇低轉啊、高波會唔會肉赤啊咁樣？係。嗰個電腦計得出嚟俾你用咧，你唔需要驚。係。你頭先講到 off road mode，我都有用過嘅頭先。我覺得係頭係真係多翻少動力嘅，即係原本你覺得有少推頭嘅情況之下咧，喺 off road mode 咧係少翻少少嘅。同埋嗰個懸掛咧，雖然話個行程係長咗啫。其實佢都係好服㗎，我感覺。你真係覺得自己係坐喺架 Rally 賽車度 ，easy lap，即係但係你見啦，有啲 WRC 又好，跑大卡啲又好，其實佢飛針嘅時候落翻嚟真係平㗎嘛。我覺得呢架都做到嘅，其實。呢個本身就已經係有晒911車系裏邊最先進、最齊全嘅動態控制系統啦。譬如 PDCC。可變嘅 anti-roll bar 咧，基本上你點樣轉個彎咧，個車身都係穩嘅。唔係點 roll 嘅成架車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嗰條片咧，你就會明白啦。roll 同埋唔 roll 咧都有唔同嘅特性嘅。我哋作為駕駛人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知道呢樣嘢咧點樣去同佢溝通咧，呢個先至係駕駛嘅樂趣嘅泉源嚟嘅。譬如好似呢架唔 roll 嘅話咧，唔 roll 就行條胎多啲咯，條胎咧係落足晒功夫。咁我哋咧就唔需要點樣諗去同個車架溝通啦，我哋集中精神諗下點樣同條胎溝通啦。嗱，大家記得睇翻啦呢條片。但係用 off-road mode 嘅時候咧，我發覺佢個中叉其實都係會打交。會啊。點樣打交咧？就係好似 lock to lock 咁扭盡態慢行啊！你已經發覺中叉，棘棘地嗰種感覺嘅，行到嘅，但係棘嘅啊。因為話明你用得 off-road 咧，佢設計就係你個車轆咧。預見你係經常會遇到一啲好低 traction 嘅路面啊，雪啊、泥啊、沙啊，所以咧佢就會預先將嗰個中叉咧嗰個預壓會做高啲啊。咁所以你喺呢啲摩擦力咁好嘅路面，你又轉彎扭盡態之後咧，頭轆同埋尾轆行出嚟個半徑係唔一樣。係啊。咁啊，即係要個中叉要磨咯。
係啊，因為佢又要鎖住你，你又邊同佢鬥力？係咁佢唔可以釋放咁多力俾你嘅，如果唔係燒咗自己嗰個中差極力子好貴嘅。所以其實都唔單止呢架車係咁啊，好多車都係咁嘅。如果你個中差效能係勁嘅話，你攞盡太掉頭泊位咧，架車釋放嘅力量俾你咧係會慢慢嚟嘅，會一下俾你咁樣肥油咁燒咗極力子嘅。廠都有講嘅 off-road mode 嘅時候咧，其實個極速應該係去到170嘅啫。咁當然，就算你用 sport mode 呢架車嘅極速都唔及架 GTS 嘅。你單睇數據，我哋成日強調嗰啲規格主義者，我全部輸晒俾 GTS 喎。但係佢價錢貴過 GTS 好多喎啊！即係除咗限量2500部之外，單純睇規格咧，好難窺視到佢有趣嘅地方嘅。今日一揸真係嗱，特別係呢啲彎咧。如果你用 Rally Mode，佢真係甩住嚟行嘅可以，但係其實佢唔係真係咁大幅度嘅，可能你喺一啲合適嘅場合會做得到啦。但係我哋唔係咁嘅速度，唔係咁嘅油門嘅開合度，我哋就做唔到嗰種嘢，亦都唔會做啦啊！但係呢架車成個引擎由 GTS 嚟啦，我哋講咗啊，波箱亦都一樣，4驅亦都係一樣。但係嗰種刺激感同爆發感同氣氛咧，哇點解咁唔同一般嘅911嘅 GTS 嘅？我淨係覺得哇有 GT3 嘅氣氛喎，你唔覺個引擎特別嘈咩？聲又特別大嘅咩？再加上個懸掛嗰種喐動，胎嗰種你好似下下都摸到佢嘅 limit 嗰種感覺，成個構圖出嚟就係感覺哇呢架車有挑戰性、有速度、有爆發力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真係 A to B 咁比較同場比較，可能 GTS 係會喺山路再快啲嘅，都唔定嘅啊！但係呢架我會覺得過癮啲咯，你話係咪先？起碼一樣嘢就係個實用性，無論你嗰條路係點樣都好啦，佢基本上都可以應付得到嘅。有時我哋如果去遠嘅地方旅行啊，你雖然已經做咗一定嘅規劃啊，但係嗰條路實際會遇到啲咩情況咧？你真係未必會知嘅。如果你揸一架 GTS， 你用最高性能嘅車胎，你去漫遊一段旅程，可能會碰到啲唔適合嘅路面，令到你手足無措嘅。係啊，呢一架咧，你就真係好放心。我就係見你頭先行過嗰個最著名嘅粒位啊，係啊，你係篤住有個大佬，我特登行最跳嗰個位，因為埋邊已經鋪平咗啦。係頭先我都行過，係喐嘅，但係你覺得佢4條胎仲係黐住嘅，只不過個車嘅重心真係高咗。咁就係多咗喐動嘅，但係唔會突破咗你個 traction 啊！你係好放心啊，成個感覺。特別係上山呢個位有一個 up 位嘅，呢度咧有一個突然間好多時候砰一聲咁樣。係啊，我哋揸好多 supercar， 甚至係 JDM 喺呢個位都砰砰。當然我哋揸得慢嘅其實，但係都會有砰砰一聲嘅。但係呢架咧，就咁就嚟嘅，冇得頂啊！呢架車真係。嗱，大家可能見畫面咧，見我哋喐得好犀利嘅，但係我自己嘅感覺唔係唔舒服嘅。佢係有行程、有韌度，係啦。因為我哋講嘢唔會震晒音先，係好清晰啊嘛。嗱，意猶未盡嚟多轉，不過今次我哋用 off-road mode， 係咧，嗰啲班程係多啲嘅。係啊，如履平地。係啊，即係你唔會震啊，成架車。其實路面嗰個凹凸嗰個頻密度好高嘅。即係對個胎嘅衝擊可以好大嘅，但係用 off-road mode 咧，你係見到我哋喐嘅，但係你唔會見到我哋震嘅啊。同埋咧，佢唔同嘅 mode，即係 rally 啊、off-road 咧，即係改變埋轉波嘅反應啦，改變埋個電子吸引筒嘅反應啦。轉 mode 之後嗰個特性係有啲唔同咗嘅。我哋成日都話有啲車好正㗎，又可以呃老婆係房車啊，自己又可以飛得下咁樣，即係講緊佢個適應性好寬闊。但係我哋今日試過呢架車之後咧，就真正知道乜嘢叫做適應性寬闊嘅車。不過我思兒女人都會覺得，哇，點解咁搖架車？因為呢種嘅喐動咧，我哋就知道係好嘢啦。但係對好多人嚟講，所謂嘅舒服就係臨到慢嗰啲嘢。但係因為呢架車有480匹噶嘛，0至100 3點幾秒㗎咋，即係好快嘅車嚟嘅。咁你唔可以 expect 佢有嗰種大房車嗰種臨發咯。有時你見到嗰個車胎咧，有少少好似菠蘿胎咁嘅樣咧，佢係車胎同地面之間嗰個接觸咧，係一格之後到另外一格。係啊，同普通我哋揸開嗰啲房車胎咧，佢一格未行晒，第二格就到啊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呢一種結構咧，多多少少會令到你咧同路面之間咧係會有一下咁樣嘅感覺嘅。
咁但係呢啲咧就係 All-Terrain 嘅設計啦。如果你冇咗呢啲咁嘅嘢咧，你落雨落雪泥地啊沙地咧，係啊，你就冇咁好嘅性能噶啦。有人覺得呢個係一個 roughness，咁我覺得呢個就係話俾我聽，車胎同地面之間如何接觸、如何工作，我就係享受緊呢樣嘢。哇！你講到雪地，如果雪地揸911都幾可怕嘅。呢架911達卡真係叫我哋有啲開下眼界。係嗰個程度可能比架林寶仲要高啊！可能亦都係因為我哋喺主場試啦，我哋熟悉嘅地方，唔知會唔會有第二代？傳聞有第二代，因為太好賣啦，只係唔夠半年時間就賣晒啲2500部啦。香港就應該係得幾部，連呢隻花嘅可能得呢一部。所以走唔甩嘅呢架車，周圍都有人望㗎，好多人影相嘅，好誇張嘅。911我哋試好多㗎啦，呢架都算係精彩啊！呢架係嘛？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我哋 Facebook IG。有興趣加入會員嘅，多謝先，亦都多謝而家嘅會員啦，好嘛？冇錯啊，多謝晒。係啦，多謝。仲有多謝呢架車借俾我哋嘅朋友。啊，呢個更加要多謝。係啊，呢架真係好珍貴啊。OK，我哋錫住揸嘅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